有啲打算呢？跟住。我哋自己真係個打算就係希望4月4號兒童節之前，政府俾一份禮物我哋學生啦。我好想，其實我都好期望政府能夠面對面真係開會又好，就有議員或者參與，咁我哋能夠真係將個問題大家抽絲剝繭啦，大家move forward，大家行前多一步。我諗呢個係我哋嘅期望咯嚇。好多謝晒你，多謝你，好嘅，多謝森哥，多謝胡姐。陳少卓係正新書嘅校長，我哋唞唞先。轉頭如果大家有興趣講呢個話題啫，或者其他話題都可以打電話嚟18723都分拆咗啦。咁啊，儘管有啲報紙都話質疑呢個項目這樣或那樣咁樣啦。咁咧就但係無論如何都好啦，就係呢班學生，如果你同佢哋傾過偈，見過佢哋應對啦、言行舉止啦，或者睇佢哋拍嘅嘢啊，睇佢哋剪嘅片咧，仲有一樣嘢，你一定會留下深刻印象喺度都講過啦。冇一個學生會遮住自己塊面，冇一個學生會不會以真面目示人嘅。佢哋係好自信，雖然佢有個咁嘅經歷，雖然佢係有即係濫過藥、吸過毒但係入咗正生之後咧，佢可以好自豪話俾大家聽，我而家喺度改緊，請接納我。係好有自信咁樣去話俾大家聽。係。咁只要你接觸嗰啲學生咧，你係冇辦法唔覺得，即係呢一間學校教出嚟嘅學生係真係有佢嘅一套，真係令到啲學生咧係重拾自己嘅信心，重翻去正軌嘅。你一定係會有相信呢一樣嘢嘅。咁所以無論點都好啦，我覺得俾正生一個適當嘅校舍俾佢哋啲同學繼續發展佢哋嘅需要改造佢自己，我覺得呢樣嘢我覺得不為過啊，係嘛？好正常啊，應該俾佢哋咁做啊。係啊，我即係喜歡睇到年輕人咧好有自信啊，因為亦都有好多咧，其實佢成日頭耷耷啊，好自卑啊。咁就嗰6000蚊不如俾我哋幫下我哋，仲俾埋咁多入到正生，揾到一條出路，能夠重拾一個信心，點解即係我哋唔可以支持佢咧？點解要多阻撓佢哋咧？咁樣許生你好，許生。係你好，你好。森哥啊，何小姐，你哋啱啱接埋個評論咧，我覺得我要鼓掌啊。點解咧？其實好多我哋心裏邊咧都好唔暢快啦，不論就算有6000蚊派都好啦，係嘛？有好多嘅情況，我睇到好多負面嘢。咁如果地正生而家即係咁即係我知啊，爭文啊，好爭氣嘅，冇任何嘅氣餒喎，仍然努力喎。咁呢個正係香港精神。咁又好似話校長所講嘅，咪睇佢所做嘅嘢咧，唔係因為人反對逼佢哋俾佢哋機會，甚至乎年紀都炒佢哋啦。香港就係一個咁開明嘅社會，咁透明度高，佢有事咪攞出嚟咯，係咪？等冇事嘅時候，點解唔俾一把力佢咧？咁呢個正正係吸引香港嘅政府咧係一個好嘅機會。唔係就算你叫幾百億出嚟，人哋都唔會拍手掌。但係如果好地幫到呢班年輕人啱啱先訪問講嘅喺嗰啲機鋪啊，網吧係嘛？咪嗰啲我睇到香港即係下一代會點啦？係咪個蒲網吧咧？還是一班人雖然曾經跌倒過嘅，如果咪起翻嚟啦？咁香港嚟講有個嘅正面價值，就話唔係衰過就一定係永遠有進步，係咪？再翻上嚟啦？咁我覺得應該即係全港市民啊，真係加把力，同埋要求，甚至乎大家有6000蚊，佢哋俾1000蚊佢哋，係嘛？佢講錢，佢講都唔係講錢啊，係冇地方啊。咁所以政府當局都聽到嘅時間咧，真係出嚟咗政府咧，馬上加分。係咪整個嘅即係政府期望就又會升啦嘛？咁我覺得呢個機會咧，人哋送俾你喎，唔好晒係嘛？你擺咗個品買唔到。希望政府聽到啊！多謝。多謝。比如嗰啲居民嘅仔女，咁就唔係話針對正生係嘛？唔係針對嗰啲，不過一唔係就針對話嗰啲咯，佢表面功夫做好心，明白。有啲唔係嗰啲㗎，因為本身自己冇得做，仲要。有啲自責，即係好簡單啦。自己嘅自責，俾你嗰啲學生同佢邊度解釋我啦。好，多謝晒你啊，李生。不過有趣嘅地方就係呢間學校點解我都好記得南洋學校，因為佢好似搞嗰個唔知咩。佢好大個校舍㗎，但係收生不足，咁結果前幾年就殺咗校啦。我好記得咧，就係我都訪問過校長嘅，好可惜，因為收唔到學生，啲學生唔想喺度讀，冚唪唥都搭晒船出去讀書。咁而家突然之間就話唔係喎。
我哋想喺度讀啊，我哋想開翻間學校啊咁又好難說服到人。開頭因為唔夠學生就殺校，而家人哋話想要啦，你話我又想讀咁樣，好難理解。又唔係話居民忽然間呢幾年增加咗好多，差好多咩嗰度？唔係好知喎，真係唔好掌握嗬。